好，Hello，大家好吓，咁12月10號星期三吓，大家睇到封面啦，阿岸伯而家個情況咧就好差噶啦，已經係好差嘅呢個情況係。咁我喺星期二啦，即係琴日吓。我咁啱咧，我左眼有啲發炎啊，咁所以咧就即係睇咗醫生啦，咁 OK 嘅啦，而家好翻好多嚇。咁但係咧，我都係一路即係留意住呢單嘢啦嚇。琴日睇到咧就話冇得，即係星期一晚上咧，晚上咧就仲未放咧，我就知道瀨嘢噶啦。昨日咧就提堂。嗱，昨日提堂咧，有兩份報紙咧，就有記者去到現場嘅。咁但係而家即係影相嗰啲唔得，就係即係常識嚟㗎啦。好多嘢都唔可以做嘅嚇，錄音啊剩全部都唔得，因為國安法啊嘛。咁咧你只能夠憑記憶，係啊，你要揾個記性好嘅先得。咁咧憑記憶入去，旁聽出翻嚟咧就記低。有兩份講得幾詳細嘅，一份咧就係星島，一份咧就係獨媒。嗱，大家即係我開頭都即係被人誤導咗，咁咧就以為星島咧，即係好多人咧就話星島係黨報嚟嘅。嗱，我睇咗兩個YouTube 嘅新聞啊，即係講呢單嘢嘅。咁一個咧就係 TVB。嗱，TVB 講完呢單嘢之後咧，下邊嗰啲即係留言咧，90%都係屌鳩岸伯嘅，即係 TVB 咧就真係藍噶啦。好啦，但係星島咧，原來大出我意料喎。星島下邊你當佢有過千個評論啦，90%幾咧都係撐岸伯嘅喎。係啊，你真係諗都諗唔到喎！咦，星島嗰啲網民唔係話黨報嚟嘅咩？唔係喎，原來星島嗰啲好多係黃嘅喎。咁同埋咧，好多就有一啲網台啦，名我唔講啦嚇。咁咧就即係提翻岸伯以前嗰啲嘢啦。咁咧就即刻俾人哋 unsubscribe。嗱，因為咧岸伯本身咧係一個相當資深嘅傳媒同埋評論人同埋社運人士嚟嘅嚇。佢係我哋嗰啲冇得比嘅，我哋嗰啲都係唔夠20年嘅，但係佢係馮檢基嘅年代嚟嘅。大家知唔知道邊個係馮檢基？我唔知你知唔知道邊個係馮檢基喎？即係李華明嗰啲年代嚟嘅。好啦，如果講年份咧係80幾年嚟嘅。即係我哋當時係仲讀緊書嘅喎，係啊，佢係同阿蕭生啦，同埋阿黃毓民咧係嗰個年代，佢同黃毓民唔啱嘅嚇，佢同黃毓民啊，同阿長毛都係唔啱嘅，好似同蕭生都係唔啱嘅。咁但係我哋今日唔係講呢啲嚇，個問題咧就話即係佢係一個好資深嘅傳媒人，佢喺信報寫專欄啦。跟住咧就以往就係喺信報評論嘅，收尾即係呢一個愛國者治港之後就冇得俾佢寫啦，先至做 YouTube 嘅嚇，先至做 YouTube 嘅。所以咧佢可以話係一個相當資深嘅即係民主人士嚟嘅。但係當然啦，咧就因為同民協有關啦，今次嚇你問我啊點樣講咧？佢相當敢言，好敢言。我可以話俾你聽，特別係宏福苑大火同埋呢個選舉咧，佢係好敢言嘅。但係個問題咧，我當時有好多讀者咧，有 email send 俾我，佢就驚以後咧冇得再聽岸伯。我覺得好可惜嘅，其實呢個機會係好高嘅，好可惜。雖然我唔想咁樣講，但係好可惜嘅。岸伯係真係好敢言。呢個真嘅，而我有聽佢咧，就係因為佢嘅法律知識真係好豐富，真嘅嚇，同埋可以用一個好淺白嘅去解釋俾你聽。大家都知道咧，你如果聽一啲法律嘅嘢咧，好多時候你聽到瞓覺，真係聽到瞓覺嘅。但係咧，岸伯講嘅係好淺白嘅，好淺白、好簡單咁話俾你知。同埋岸伯有一樣嘢咧，
係香港人嘅價值嚟嘅，係咩咧？就係無罪推斷，即係話任何一個人佢未被呢一個法庭判佢有罪之前咧，佢都係無罪嘅。OK，咁所以而家呢個國安法咧係有啲問題嘅嚇，佢暫時無罪啊嘛，咁點解你唔俾佢保釋咧？係嘛？而家就係唔俾你保釋咯。咁佢今次咧就真係見到阿蘇官啦，真係見到阿蘇維德啦，唔係講笑啦嚇。好啦，咁我哋一陣間會講得詳細啲啦，係嘛？咁岸伯咧就昨日就提堂嘅，咁申請咗保釋，咁但係咧蘇官咧就拒絕咗嘅嚇，意料之內㗎啦，呢個係嚇意料之內㗎啦嚇。咁你話而家嗱，咁大家如果有留意啲新聞咧，好似喺選舉之後咧，突然之間咧所有新聞都冇晒，包括宏福苑火災，大家有冇留意到啊？好似所有啲新聞都冇晒喎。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可能都唔會好長。咁你話係咪冇新聞？唔係，有新聞，不過嗰啲新聞咧，我諗大家都即係聽又係咁，唔聽又係咁。係嘛？即係嗰啲新聞都冇咩值得聽嘅嘢嘅，或者係啲雞毛蒜頭嘅嘢。咁但係咧，如果大家回想翻一個禮拜前咧，哇！新聞多到你即係睇唔晒咁多嘅嚇，又有火災啊，咁又有呢個安全啊，咁又有呢一個政黨啊嚇，咁黃碧嬌啊，咁陳健民啊、陳克勤啊，哇！啲新聞多到突然之間咧喺選舉之後，所有新聞冇晒。各大小報章都冇嚇，咁咧就有好多即係YouTuber 咧已經講話，因為過咗選舉啦嘛，係嘛？咁梗唔俾你哋再講啦咁樣嚇。咁呢個都有可能嘅，係啊。咁但係而家當然我唔知道國安會唔會再拉人，我唔知啊。咁但係咧，而家好似咧就想將好多嘅即係揾多啲即係岸伯嘅罪名，因為你睇到咧，咁佢話警方咧。話唔即係其中一個唔俾控方佢拒絕岸伯保釋申請咧，就係話佢需要時間審視2400條視頻。咁警方咧就話我要時間，咁仲有10幾部嗰啲手提裝置啊、電腦啊之如此類咁嘅嘢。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唔好嘅嘢嚟嘅，因為佢要審視2400條視頻咧。咁基本上一陣間我哋去到岸伯嗰段先至會講嘅嚇，有好多嘢咧如果你用一個唔同嘅演繹方法嘅話咧，咁岸伯係好危險嘅喎嚇。嗱，當然咧有個即係coincidence 嘅，就係話咧我錄片嘅時間咧，其實同岸伯每一日出片嘅時間咧係重疊嘅，即係嗱，大家好多時咧。你差唔多3點鐘咧，咁聽到咧，其實我係點半鐘到開始錄嘅，咁我大約係錄1個鐘到啦，或者個零鐘啦，跟住轉片，跟住上咧就3點零鐘。咁咧好多時候我啱錄咧就係岸伯直播嘅時間嚟嘅，咁有時咧就會聽翻啦，有時就即係聽下先聽啦咁樣，咁成日就係咁樣，啱個時間咧就撞咗。咁但係岸伯咧就佢夜晚有啲岸伯視頻啊，咁跟住會星期六日都無休，但係星期六日咧就錄嘅。咁但係而家好多讀者咧就話驚以後咧都冇得再聽岸伯啦咁樣嚇，呢個機會係好高嘅嚇。咁咧而家一陣間我哋聽下蘇官點樣講下，即係呢個係控方拒絕佢被保釋嘅原因。因為控方就係警方啦嚇，咁警方同埋國安咧就話要審視2400條視頻，加埋10幾20個嗰啲即係手提電腦裝置啊之如此類咁嘅嘢。好啦，咁但係蘇官又點講咧？咁你控方咁講啫，咁蘇官先係最高決定人啊嘛，係嘛？咁一陣間我哋講蘇官點樣講啦。咁但係結果咧就係押後到明年嘅1月20號再審，即係話而家仲有今日10號。咁啱咧，仲有40日先再審嚇，咁即係話岸伯咧就要喺拘留所裏邊咧過聖誕啦，同埋過呢一個即係新歷嘅新年啦。咁個問題咧係一個好唔理想嘅狀態嚟嘅
係絕對一個唔理想嘅狀態嚇，即係你唔好以為開審咗係即係可以有機會俾你，機會係好低嘅嚇，好低好低嘅。咁啊，一陣間我哋會去到中段嘅時候咧，我哋會比較詳細咁講下。咁啊，當然一陣間有啲讀者就 send email 問我關於阿馮智政，一陣間我都會稍微講一講嘅嚇，稍微講一講啦嚇。咁啊，佢係光明頂其中一個主持人嚟嘅嚇。你有時彈出嚟光明頂嗰個 cover 咧，我冇乜入去聽嘅，咁但係見到佢個樣嘅。嚇咁啊！有讀者問我點樣評論啊咁樣嚇，我稍微講兩句啦，係嘛？我對佢印象不深，係嘛？咁但係當然知道呢個人嘅。好啦，咁而家係下晝嘅1:40啊。咁睇一睇嗱今晚咧聯儲局咧就會完成嗰個睇翻，即係嗰個利率啊。咁審視嗰個利率啦，咁基本上減息嘅機會係好高噶啦嚇。咁大家今晚就要留意住啦。咁而家係下晝嘅1:40啊。咁港股咧都係跌嘅。咁港股其實反覆咗好耐噶啦，喺25,000至26,000。咁跌緊59點啊，而家係25,376點，成交相當少啊，1,174億嚇。我哋鑽石九組合咧係創新高㗎，咁但係都冇乜心機啦。咁即係而家岸白呢單嘢咁樣嚇。咁鑽石九組合咧就343% 嚇。咁美銀組合係跌咗3% 嘅，就187% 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封面嚇。咁我諗嗱，而家嘅國安咧咁進步咗喎。即係話你識擠牙膏咧，佢都識擠牙膏嚇。咁岸白咧就加控咗一條明知而發布具煽動意圖嘅刊物，就唔係淨係視頻啦嚇。咁即係話呢一個違反咗保密協議啦。咁加埋煽動罪，加埋發布明知嗱，佢有個字㗎，明知而發布具煽動意圖嘅刊物。岸白係評論人，大家都知啦。咁但係佢係之前民陣嘅副召集人咧，我就唔知啦。嚇，即係佢係前民陣，因為而家冇咗民陣㗎啦。即係之前民陣嘅副召集人，呢個我唔知嚇。好似之前係岑子傑啊嘛，係嘛？咁但係就即係唔知道，唔緊要啦呢個嚇，冇乜所謂呢個嚇。咁讀者咧就驚往後冇得再聽岸白啦，係嘛？咁岸白提堂申請保釋被拒，咁佢冇用到律師嘅嚇，係佢自己陳詞嘅啫嚇。咁警方就話要審視超過，佢係由今年嘅全部今年啊，根據警方所講咧係今年嘅 YouTube 有冇咧？有㗎，有，因為佢每日一片啦。再加埋有啲岸白評論啊，咁有時阿珍姐又訪問佢啊，成咧可能係有都唔出奇嘅嚇，即係有2000幾條片嘅嚇，咁咧就麻煩啦，真係好麻煩啊！如果咁樣嚇，咁押後到明年1月嚇，即係1月20號，即係話佢哋而家咧係40日嘅，咁即係話岸白咧而家係要喺拘留所裏邊咧過40日先至再審。嗱，再審咧咁就佢今次過堂嚟嘅啫，即係話你唔使答辯嘅嚇。你嗱而家告你咁嘅嘢，你唔係認唔認罪？而家告你咁嘅嘢，你知唔知？知啦嘛，得啦。咁其實得一樣嘢，即係就係你可以要求保釋。咁你保釋咧就要講出個原因嘅。咁一般嚟講咧就會揾個律師嘅嚇。咁佢政府都會提供個律師嘅，咁佢就唔需要。咁點解呢？因為政府律師咧通常叫你認罪嘅，一般嚟講都叫你認罪噶啦嚇。咁咧就佢自己提出呢個保釋理由，咁咧就蘇官咧就全部拒絕晒嘅嚇。一陣間我哋先講翻蘇官拒絕嘅原因。咁警方即係控方咧，亦都 reject 嘅呢個係嚇。咁一陣間我哋先講翻個原因嚇。好啦，咁咧就15號之前啦，咁都要呼籲大家咧就課金支持我哋個頻道嘅嚇。咁呢段時間有啲讀者10蚊啊、20蚊啊咁樣，好多讀者都支持我哋啦，多謝晒大家嘅支持嚇。咁我再講多次，唔需要多㗎，10蚊、20蚊、50蚊、100蚊夠㗎啦，已經係嚇夠㗎啦。
因為大家而家即係經濟唔好咧，都唔係咁好。咁最主要咧就支持到我哋個台嘅日常運作已經 OK 㗎啦嚇。咁有恒生銀行啦，有轉數快、中銀或者 PayPal 都得嘅。大家亦都可以喺下邊咧揾到 join 我哋 Patreon 嗰條 link 嚇，咁咧就係$6一個月嘅，咁得一種嘅啫嚇，$6一個月嚇。好啦，咁昨日喺日本嘅北海道啦，即係青森縣嗰度咧，咁個地震係好犀利嘅喎。係啊，個地震好犀利㗎。咁如果大家我相信好多都會去日本啦，或者係聖誕都去日本旅行啊、滑雪咁樣嘅。咁大家就要小心啲啦嚇，即係話買保險咧就要買足啲啦，睇翻個情況啦。我喺個片段裏邊咧見到個搖晃咧係個時間相當長㗎，起碼有成1分鐘以上嘅，即係真係搖得好犀利喎，唔係講笑喎。嗱，因為咧佢7級半地震係好強嘅已經係，咁呢個咧我就唔知點解啦，即係嗰個台灣嘅旅客咧就保護住個電視，咁咧就等個電視咧就唔好跌落嚟。咁其實咧就正常應該走人先嘅。咁但係地震咧，你就都唔知點走喎，就係啊，地震又都唔知點走，但係都走到嘅嚇，睇下你幾多樓啦，係嘛？咁所以咧，大家呢段時間去日本嘅時候咧，特別係北海道嗰個地震區嘅時候咧，咁大家就要小心啲啦。我哋稍微跟進翻宏福苑啦。嗱，而家咧我都首先拍咗 Patreon 先啦，咁跟住星期五都會講嘅。嗱，而家宏福苑咧極大可能咧係佢重建嘅嚇，即係話佢唔會拆咗佢，佢維修然之後咧再重建，即係話佢嗰個地基啊，即係地基啊、鋼筋啊成嗰啲咧就即係可以用得翻嘅嚇。當然我係睇佢而家個跡象，睇佢個跡象去決定嘅。咁大家會睇到有一條僆仔咧，30零歲咧就600萬，5個單位數係嘛？3000蚊一尺，600萬5個單位嚇，咁俾 double 雙倍佣嚇，有單位賣俾我，點爛點燒都唔緊要，照殺咁樣嚇。咁咧就睇中咗個即係宏福苑有機會重建嘅，即係話原地重建。嚇！咁但係大家唔好忘記咧，宏福苑已經係40幾年㗎咯喎，係嘛？咁有啲人會賭話有冇可能會拆咗佢咧咁樣，但係而家你咁樣睇咧，因為你睇一樣嘢咧，佢而家即係嗰啲吊架啊，好多工人入去做個加固咧，咁加固係錢嚟㗎喎，啱唔啱？即係話如果佢係要拆咗個即係宏福苑嘅話咧。咁點解要做咁多嘢咧？因為佢而家用嘅錢都唔少喎。嗱，呢個宏昌閣咧應該係最早燒嗰個嚟係嘛？咁所以即係而家好多人就估計就話應該政府咧係想重建嘅，啊，即係話佢加固翻啊，咁要翻成個地基啊，嗰個安全結構冇問題咧，咁即係可能再 redecorate 啊，咁再做過咧，咁重建過咁樣，咁最慳皮嘅嚇。嗱，你睇到咧，佢係鞏固個樓宇結構。如果佢想拆嘅話咧，咁未必做呢樣嘢，因為呢樣嘢都係要錢嘅喎，係嘛？咁大家可以睇到啊，咁咧就喺昨日嚇，咁大埔宏福苑大火之後第12日，咁大量嘅工人咧進入呢個宏昌閣咧係做加固工程嘅嚇，咁我哋就留意個事態發展啦嚇。嗱，咁喺網上咧，咁有好多咧都話嗰個而家暫時個死亡人數係160人，咁咧就失聯嘅得6個啫，因為有啲都可能係無厘頭嘅嚇，即係發現一個100歲嘅婆婆咧，其實佢11年前就已經瓜咗㗎啦。咁而家咧網上有好多留言咧就話死亡人數咧就唔止160個，300幾個都有。所以特區政府咧就唔敢發布嗰個死亡名單。嗱，第一樣嘢，私隱咧
記住啊，死咗嘅人，除非有好特殊嘅嘢，如果唔係咧，係冇私隱嘅。即係過咗身嘅人係冇私隱嘅，因為有咩私隱即係佢都死咗咯，係咪先？你點傷害到佢啫？係嘛？佢都瓜咗啦，係咪先？咁除非有特殊原因啦嚇，如果唔係咧就冇私隱嘅。咁但係個問題咧就話而家有啲即係我覺得一樣嘢嚇，第一樣嘢就話有好多我睇過一個入去火場嗰個即係辨認身份做嗰個咧，佢話佢喺個廚房裏邊。咁見到一個唔知男定女啦，好明顯咧佢就坐咗喺度嘅。咁但係咧佢腳以下咧係冇咗嘅喎。咁點解咧？原來就係俾火燒到變咗灰啊！咁所以你話去辨認個死者身份咧，咁的確係有難度嘅嚇，因為通常嚟講咧，如果佢係死喺佢自己個單位裏邊嘅。咁應該就可以locate到嘅，但係如果喺梯間啊，喺一啲樓梯裏邊咧，你真係唔知嘅喎嚇，因為大火咧就乜都冇嘅。好啦，咁但係個問題就話你 DNA 鑑證都有問題嘅，因為點解咧？嗰個殘骸咧，佢俾個火興咗咁耐咧，個 DNA 可能咧就會即係受破壞嘅。咁當然即係受破壞都要做啦。咁所以我哋好早之前已經講過，我話。恐防佢要做即係 identify 晒所有嘅死亡人數，有啲人可能 identify 唔到，有啲咧你即使要做晒都好啦，可能要唔係今年嘅年尾啊，係出年嘅年尾啊，絕對唔出奇噶。好啦，咁個問題就話需唔需要發布一個死者嘅名單咧？咁樣。咁大家可以睇到咧，咁而家宏福苑咧係增加到160人死嘅嚇，咁有一個遺骸驗出咗2個人嘅 DNA 嚇，咁即係話咧可能有一個咧就即係得返陣灰啫，咁一個咧仲有個骨喺度嘅嚇，咁所以咧就要好多遺體要化驗啊，6個人失聯。好啦，咁你話需唔需要發布已經知道嘅死者名單咧？係需要嘅，需要㗎嚇。呢個係需要嘅，即係話，因為佢要攞死亡證啊嘛，呢個人咧大火裏邊咧咁不幸身亡咁需要嘅。好啦，你話如果一部分真係冇辦法知道嘅，咁你就淨係公佈個 X 出嚟咯，即係有幾多人係而家唔肯定嘅，咁你永遠都唔公佈嗰個死亡名單咧，咁係有啲問題嘅喎，因為外界咧就會質疑得好緊要嘅嚇。你睇下，譬如話上海大火啊，或者英國嗰啲咧，佢都係要公佈嗰個死者名單嘅。呢個好重要嘅，因為如果你唔公佈個死者名單咧，咁佢好多咧要等佢失蹤咗7年咧，先至可以 certify 佢死亡嘅。咁嘅話咧，有好多譬如遺產啊，佢工作其他交低嘅嘢咧，就即係 freeze 咗喺度喎。啱唔啱啊？咁當然，如果你唔肯定嘅，就冇得講啦。你真係唔肯定嘅，咁就話唔肯定咯，係啊。咁但係如果你肯定嘅係應該要公佈，再發布埋嗰個死亡證，咁費事出邊咧有咁多流言蜚語啊。咁而家傳緊咧就話，其實宏福苑裏邊咧係死咗300人嘅嚇，咁但係咧就只係公佈咗150幾人嚇，咁將個死亡人數咧就即係令到件事冇咁大鑊啦咁樣。咁我覺得特區政府要盡快澄清嘅。你公佈晒已經知道嘅死亡名單，邊啲有30個唔 sure 嘅，你就寫有30個唔 sure，有幾多人仍然失聯嘅，咁就清楚啦，啱唔啱啊？費事外界傳得咁多，因為呢啲咧即係再傳落去咧，對特區政府嘅名聲係好差嘅。呢啲係要即刻 handle 嘅，冇得拖嘅，呢啲係冇得拖嘅。而家10幾日後㗎啦，已經係嘛？你仲想拖到幾時啊？係嘛？嗱，咁警方稱部分個案資料零碎或不能追蹤，咁你就要講咯。係啊，嗱，而家160個死亡嘅，有140個係呢啲人嚟嘅。咁你身份證號碼就幾個交叉啦，個名又中間整個交叉，你嘆下啦，係嘛？咁跟住你就發死亡證。呢20個係唔 sure 嘅，我哋要再查。咁有幾多人失聯，咁就清楚啦，係嘛？
如果你冇死亡名單嘅話咧，咁就有問題嘅喎，即係俾人哋會話你係咪將件事淡化咗啊？明明300人，你又話160人，爭好遠喎，大佬，即係唔好呢啲唔好聽嘅嘢咧，即刻要做，唔該你，冇得拖嘅，拖咩啫？你拖落去佢唔會翻生噶嘛，啱唔啱啊？係嘛？160就160，係嘛？300就300，講清講楚呢啲，係嘛？知道就知道係邊個就邊個，唔知就暫時講唔知，係嘛？當然啦，咁又發現多6個屋苑咧，咁就個棚網證書係造假嘅嚇。咁嗱呢個咧長沙灣嘅清麗苑咧就一個 N 年嘅屋苑嚟㗎啦。咁佢最奇特一樣嘢咧，佢本身唔喺長沙灣嚟喎，你千祈唔好去長沙灣揾佢喎嚇。佢好似喺瑪嘉烈醫院下邊嘅，因為我記得我去過睇樓嘅嗰陣時，係啊，即係差唔多，我諗都10年前啦，差唔多，係啊。嚇！你如果去長沙灣咧，你點揾都揾唔到清麗苑嘅喎，因為佢喺嗰個葵涌嗰邊嚟嘅嚇。咁嗱，當然啦，越嚟越多㗎啦，好多好多咧。但係咧，而家最大嘅問題係咩咧？最大問題咧就係只係你見到有商業嘅機構俾人哋查、俾人哋拉，但係政府部門咧係冇任何一個出嚟澄清嘅。我哋都講過好多次啦，你勞工處 OK 嚇有巡查過啊嘛。屋宇署有巡查過，你消防處巡查咗16次，喺事發之前5日，消防處先至去巡查。好啦，你巡查其中一個咧就係有居民投訴呢個警鐘唔響，咁你唔好話俾我聽你冇去到查呢樣嘢喎。咁我想問下，究竟當時消防巡查之後，個警鐘係響定唔響咧？啱啱嗱呢樣嘢咧就唔需要個獨立委員會咧先至可以公佈嘅喎。響係1個字，唔響係2個字，啱啱嚇？你勞工處點樣解釋有咁多唔合規格嘅 lab test report 都過到你咧？你屋宇署點樣解釋成個屋苑都俾發布膠封晒？呢個點會合條例咧？冇人出嚟解釋嘅喎，啱啱？所以你唔怪得一樣嘢，個市民咧，即係一陣間我哋講案白，即係點解會咁興啊？咁多人喺網上講嘅言論咁激咧，就係喂呢啲眼睇嘅啫喎，大佬。你話個棚網嘅，你都可以同我拗，喂我眼睇唔到，我睇唔到啊！你吹咩？得可以。喂呢啲有冇發布膠封係眼睇到嘅喎？呢個一定唔合消防條例。咁你消防去巡查咗嗱，而家8座裏邊只有1座警鐘響啫。咁當時你巡查出嚟個結果係點？咁如果佢個警鐘係唔響嘅，熄咗嘅話，你應該即刻停咗個工程佢嘅喎，即刻拉得嘅喎。咁點解仲做緊嘅咧？咁你係咪要解釋啊？啱唔啱？呢啲唔需要等個獨立委員會嘅喎。嚇個警鐘有就有響就有響，冇響就冇響，熄咗就熄咗，冇熄就冇熄，啱唔啱啊？咁點解冇政府部門出嚟解釋咧？唔好講解釋先，你話俾我聽，你調查成點先？呢啲眼睇到嘅嘢嚟嘅喎，所以個問題你唔怪得有好多人喺出嚟就話喂，咁點啊，大佬係嘛？即係當然我唔覺得一樣嘢，今次政府佢出嚟嗰個補助協助啊，成咧政府都好緊張，大家都睇到嘅，派咗好多人啊，好多資源啊，成好緊張，大家睇到，大家知道嘅。咁但係個問題，呢啲先係嗰件事嘅原因啊嘛。咁你消防局長有咩講啊？你屋宇署署長有咩講？你勞工處處長有咩講？係嘛？你 ICAC 拉咗一紮人啦。咁而家好多居民就話：喂，我投訴咗好耐㗎咯喎，成年都有咯喎，係嘛？而家甚至係潘焯鴻咧就落埋去呢一個瑞和苑嗰度。咁點解嗰陣時你唔採取行動咧？你有咩講？冇嘢有講喎，你淨係等個獨立委員會啊，10年後喎，大佬。即係個問題，有啲嘢政府係應該講清講楚嘅，啱唔啱啊？哦，我有咁嘅困難，我有咁嘅困難。如果唔係，咁咪好多流言蜚語咯，係嘛？就係咁簡單啫嘛。嚇，你攞嗰個巡查報告出嚟，
究竟嗰陣時個警鐘係有人熄咗定冇熄？有水定冇水？有呢一個滅火筒定冇滅火筒？有定冇啫嘛？係嘛？都唔講得啊！話等咩啫？個獨立調查委員會查完，個獨立委員會啊，係又講錯咗嗰個調查兩個字。唔通佢查就會查到個警鐘響咩？唔會噶嘛，係嘛？呢個政府係咪有責任要即刻澄清啊？啱啱？而家10幾日噶咯喎，攞翻個報告出嚟睇啫，有幾難啊？係嘛？個報告有咪有，冇咪冇咯，啱啱？即係個問題喺呢度啊嘛，所以政府係有責任嘅，其實係唔係話冇責任嘅。但係而家大家見到，喂，政府都好似冇官員要負責咁喎，佢唔係要負責，佢嘢都唔使講啊。咁呢個市民個期望咪落空咯，係嘛？你唔怪得人哋即係咁多流言蜚語啊嘛，你講清講楚咪冇咯，係嘛？當然啦，咁有好多即係無聊嘅人嘅，咁但係呢個咧無聊得嚟咧有啲 scary 啊，即係話咧咁有一個外賣哥仔咁收到一個現金單啊，現金單嘅意思咧即係話你要去送個外賣俾佢，咁咧佢就當場俾錢你嘅，咁冇問題啦係嘛？咁咧就話喂，喺個單位入邊3個人好肚餓啊咁樣。咁一睇嗰個即係送貨地址咧，原來咧就係宏福苑裏邊嘅喎。哇！咁嗰個外賣哥仔就梗係好驚啦，係咪先？喂，大佬燒咗7座喎，係嘛？話喺邊個叫㗎嚇？宏新閣啊，係嘛？咁咧佢就點咗一份188蚊嘅3人炸雞餐嚇。咁咧就係你去到咧，佢就俾錢你嘅。咁但係咧，如果你去到撳咗送達，咁而冇嘅話咧，就會冇咗幾百蚊嘅。咁當然啦，個外賣哥仔一睇就好醒目啦，係咪先？話喺擺明惡作劇啦，係嘛？唔理你係嘛？睬你都傻啊咁樣嚇。咁香港俾人都有嘅，咁但係比較 scary 喎嚇，因為點解咧？佢留言咧就話：哎呀，我哋3個人而家喺個即係喺個單位裏邊好肚餓啊咁樣，咁啲人就好驚噶嘛，係嘛？咁啲人就好驚嘅嚇，但係咧佢又搞錯咗喎嚇，因為佢話宏新閣係 C 座，第5座係宏泰，咁即係話咧有啲人就玩嘢搞嘢啦，係嘛？好啦，我講少少呢一個馮智政啦，有讀者有 email 問嗱，馮智政咧佢相當年青嘅嚇，咁咧就1985年。睇資料嚇，咁咧就啱啱40歲。咁喺2年前咧，2023年咧就已經係移居咗英國㗎啦。咁大家通常會見到佢咧就喺光明頂個節目裏邊嘅。好啦，咁但係今次個選舉咧，咁就即係俾人睇到佢嘅真面目啦。咁咧佢就叫人哋咧去即係投票啦。叫人投票，因為佢不嬲嚟講咧，大家知道光明頂係咩嘅啦嚇。不嬲嚟講咧，都係一個黃嘅外衣嘅嚇，著住一件黃嘅外衣嘅。OK 嚇，好啦。咁但係今次咧就居然咧係叫人哋投票，咁唔單止叫人投票，叫人投票冇問題，咁叫人投周浩鼎添喎，仲係嘛？好啦，咁當然即係一片罵聲，哇咁㗎呢條友原來係嘛？唔係好黃嘅咩？原來唔係喎，即係又係嗰啲都你明唔明啊？即係話因為黃啊，我驚有事啊，所以我要移民啊，咁離開咗香港啦，已經去咗英國嚇。我喺網上睇資料就係咁啦嚇。咁如果我講錯咗，大家指正我啊，因為即係我唔係咁熟呢啲人，但係當然我知道有呢個人。咁咧就喺網上咧就一片罵聲嘅嚇，咁咧就即係佢有反駁，就係話因為佢同周浩鼎咧係有私交。咁咧嗱，佢講出嚟嘅嘢咧，其實係好，即係我覺得佢係真係將個心底話俾你聽，就係佢話俾你聽，佢哋係私交嚟嘅。而家佢哋就係一個利益團體，佢哋能夠睇通局勢嚇，提供資訊，本身就因為我哋同圈子嘅深厚關係。咁咧，甚至嗱，沈旭輝咧就係佢老細，
咁咧佢甚至咧就同沈旭輝講咧，就話馮智政大過咗啦。咁其實簡單講句咧，就話佢唔係藍，亦都唔係黃，佢係一個投機分子。嗱，我見到咧好多人咧，好多人佢都冇講，即係冇講中呢樣嘢嘅。佢唔係藍，佢亦都唔係黃，佢係一個投機分子嚟嘅。嚇，簡單講句，如果用一個唔好嘅字就叫漢奸，即係話邊邊有利益我就投邊邊。佢冇嘅，即係有奶便是娘。嗱，佢自己講㗎，唔係我講㗎。佢話：我們成長就是利益團體、社群小圈，我們能夠看通局勢、提供資訊，本身就因為我們圈子嘅深厚關係，係同利同黨，好清楚啦，已經相當清楚啦，已經嚇。佢冇一個即係佢冇一個黨派嘅嚇，即係唔係話我要企喺正義呢邊，或者我要企喺共產黨呢邊，唔係。佢係企喺利益嗰邊，邊個俾到利益我就企佢嗰邊。當時咧，我哋就要用一個黃嘅外衣，因為黃嘅外衣係點啊？有利益。好啦，而家黃嘅外衣冇啦，咁我就披咗一件藍嘅外衣。好啦，咁你哋黃嗰啲咪鬧鳩佢咯，係咪？啱唔啱啊？好啦，嗱，原來咧，沈旭輝咧就即刻搞咗個叫做沈旭輝堅尼地球校長室嘅頻道。即時咧切割，好啦，咁沈旭輝係點咧？呢個留翻大家評論，啱啱？即係我就會諗起一樣嘢，就話即係有前排啦嚇，好多人話我哋即係話我啦嚇，你轉咗藍啊咁樣。其實坦白講句，時間係可以證明嘅。如果真係令到我有利益嘅話，咁就唔係咁嘅款啦，係咪先？咁啊唔使叫大家課金啦，係咪先？咁就唔係嗰啲 view 數係咁啦，咁啊10幾萬 view 啊，咁但係都冇用，因為點解咧？我哋係冇廣告收入嘅 ，OK 嚇。咁但係佢講得好清楚嘅，利益團體係有利益，佢自己講嘅唔係我講啊嚇。佢講得好清楚就係利益團體同利同黨，因為我哋嘅圈子深厚關係，即係話佢有可能。同周浩鼎嚇，周浩鼎應該係民建聯啦，係嘛？係啦，民建聯嘅副主席添啊！我要望一望，我驚我講錯，係嘛？咁即係話佢哋應該有商業關係啦，係嘛？所以簡單講句就係馮智政係一個投機分子，投機分子。你話即係仲好似阿岸白嗰啲咧，即係守住嗰個道德底線咧，越嚟越少嘅已經係。你睇而家成個社會都係啦，係嘛？即係譬如話你睇特朗普嗰啲，佢根本就係即係已經係利益掛咗稅嘅，你明唔明啊？譬如我哋呢一輩嘅，差唔多即係60歲嘅，咁你仲有少少話有啲嘢唔好過界好喎，係嘛？賺錢還賺錢啦，咁人命就唔搞得呢樣嘢嘅喎。咁但係你睇而家好多人係冇嘅，好多人係冇嘅，即係話如果有機會咧，佢出賣你嘅喎。嗱，你睇下佢呢啲人咧就叫做投機分子啦。有機會，如果因為利益佢會出賣你嘅，咁但係佢而家做咧，反為大家認清楚佢嚇。我哋又唔緊要嘅，你咪鬧我嚇。我成日都講一樣嘢，我話如果你係啱嘅，你係無需要辯解嘅；如果你係唔啱嘅，你根本冇資格辯解嚇。咁一段時間之後，讀者自然會睇到嘅，即係你究竟係咪即係係埋咗人哋嗰邊啦？咁你賣咗人哋嗰邊有得利益佢交換噶嘛？你有冇利益啊？係嘛？即係我哋會唔會好似嗰啲即係黨報咁？哇！喺條片都10幾萬 view 喎，係嘛？條片都8、9萬喎。嗱，而家過咗1年啦，差唔多有冇？冇啊嘛！我哋都係咁做咁多嘢，人哋會睇到，讀者會有眼睇嘅，你記住人係有眼睇嘅。嗱，啲人而家咪睇到咯。哦，即係原來唔係一件咁嘅事嘅，係嘛？原來投機分子嚟嘅，即係又係嗰句咯。黃嘅時候有利咪黃咯，藍嘅時候有利咪藍咯，係嘛？即係網上好多人都講，其實如果唔係讀者留言咧，我都唔想講，因為其實好多呢啲咁嘅人，而家成個社會嗰個利益啊道德咧，坦白講句，有幾多人仲講道德？你話俾我知，有幾多人仲同你講道德？絕大部分都講利益。如果佢講利益之餘有少少道德嘅話，已經係了不起嘅啦，即係已經係變咗聖人嘅啦，啱唔啱啊？
即係而家呢個社會，我哋成日叫做咩？笑貧不笑娼，係嘛？最緊要有米，冇錢就乜都行，乜都行唔通。我哋嚟講咧，仲有少少喂呢條界你唔好過喎，係嘛？雖然嗱，我哋都要咁講嘅，條界都慢慢褪後啊，已經係。你睇下香港人就好清楚啦，係嘛？我哋講喂社運嘅時候，個個鬧共產黨，你睇下而家個個星期六日幾多香港人上去啊？咁你咪睇到咯，係嘛？幾多香港人翻內地啊？啱唔啱？即係個問題就係嗰條界係咪冇咧？唔係，今次宏福苑嗰條界出翻嚟，不過條界嗰條底線咧褪後咗，即係褪下越褪越後。之前條底線前啲嘅，而家條底線後啲。我哋就好簡單啫，唔好做對香港人唔好嘅嘢，唔好影響到健康，唔好影響到性命財產就得啦。你其他做乜嘢，你咪做咯，係嘛？但係唔好影響，特別係嗰啲冇權冇勢嘅人。有權有勢嘅，我哋唔需要去 care。即係我使乜去驚阿李嘉誠啫？李嘉誠大把錢，係嘛？我使乜為佢發聲啫？係嘛？但係有啲弱勢社群嘅，譬如今次喺宏福苑嘅，有啲老人家兩個不方便行走嘅，就咁燒死。咁你即係點對得住啲老人家？喂，一生人為香港打拼，交稅交咗咁多，70幾歲，我睇到有兩夫婦，佢係兩個都行動不便嘅，就咁燒死咗。咁你特區政府都唔使交代下頭先我哋講嘅嘢嘅咩？係嘛？你巡查嘅時候係點啊？都唔使交代啊？係嘛？呢啲人一生都為香港去打拼，交咗一世人嘅稅，佢而家都要交稅㗎。佢而家都要交稅㗎喎，佢個單位都要交稅㗎嘛，佢係居屋嚟㗎嘛，係嘛？咁呢啲咪對弱勢社群唔公平咯？啱唔啱啊？我唔理你黃定藍都好啦，係嘛？呢啲嘢你都要出聲嘅，啱唔啱？係嘛？所以呢啲我哋叫做投機分子，啱唔啱？嚇，佢冇特定嘅模式嘅。嚇，邊邊有利益佢就去邊邊，嚇，邊邊有利益佢就現真身，就係咁簡單。嗱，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咧，今次個立法會選舉咧，個白票同廢票咧係多咗1% 嘅喎。好啦，1% 有幾多人咧？1% 咧大約有萬幾人。好啦，咁山長水遠啊，點解去投張白票咧？譬如話你行過隔離嗰個學校嘅，咁你都要行過去啊。咁點解要投張白票咧？唔投咪得咯，係嘛？廢票咧就係可能你剔得唔好啊，剔過界啊，吸得唔好啊，或者後邊即係寫個粗口啊，成嗰啲咁樣。咁就係即係佢不滿呢個選舉嘛。不滿個選舉咧有兩個可能性，一個可能性咧就係根本上佢覺得呢個係小圈子嚟嘅嚇，咁而家都係小圈子其實。嚇！你問我而家都係小圈子喎，佢裏邊都係民建聯嘅啫嘛。嚇，民建聯啊、經民聯啊、新民黨啊呢啲，佢工聯會啊，咁基本上都全部都係貨過政府嘅，係嘛？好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喂，人哋啱啱先大火，你仲去投票係咪先？即係不外乎呢兩種啫嘛。咁政府係咪要即係顧及人哋嘅情緒咧？1% 嘅人唔少嘅喎，嗱多咗1%咧，即係成萬幾人嘅咯喎。有百幾萬選人啊嘛，百幾萬嘅選民啊嘛，係嘛？咁你政府點樣去解讀呢樣嘢咧？係嘛？係咪應該要做得好啲咧？啱唔啱？咁唔係嗰個人，喂，我唔投咪得咯？即係好似我咁，我冇去投，我又冇叫人唔投。咁但係佢去投，但係佢特登去投個白票嘅，咁即係佢好不滿咯。其實係嘛？呢樣嘢特區政府有冇 handle 到咧？係嘛？抑或就係話哦，我哋成功啦，我哋有31點幾個投票率就咁樣。你唔好忘記，你係多咗2個鐘頭時間，你多咗2個鐘頭時間，你冇咗嗰2個鐘，你係少過嘅，你係少過去年個30.2嘅。當然啦，咁啊新民黨咧就冇咗一半嘅嚇，咁葉太嘅接班人啦，陳家珮咧就 OK 嘅。嚇，即係選到啦，咁啊西門子敬都選到，咁啊何敬康都選到，咁但係咧就冇咗3個議席，
本來新民黨咧有6個議席嘅，咁而家咧就得翻6個議席咧，就得翻3個議席嚇。咁呢個好大問題嘅，因為點解咧？有個經費嘅問題，有個經費嘅問題。嗱，雖然咧阿葉太咧就話冇跌票，即係話李梓敬當選咧，佢個票數咧都係咁多嘅嚇。譬如話陳家珮係接阿葉太嘅，咁佢嘅票數咧都係唔少嘅嚇。咁但係個問題咧就6個立法會議員，6個立法會嘅位變咗3個，咁呢個咧對新民黨係一個好大嘅打擊嚟嘅。點解咧？因為你冇咗一半嘅收入。係啊，佢哋好多都係要靠嗰個一來就係一部分嘅捐獻啦，係嘛？另一部分咧就係個咁佢唔止嘅，佢哋有立法會啊，亦都有區議會嘅嚇。咁咧你冇咁一半嘅話咧，咁你嗰個即係經費都有啲影響嘅喎，係嘛嚇？其實人生咧，你睇方國珊同埋江文慧咧已經好清楚嘅嚇。咁啊，方國珊咧就真係打出嚟嘅嚇，佢參選過立法會好多次嘅已經係，咁基本上冇一次咧係有希望嘅嚇，絕大部分一個票數低到阿媽都唔認得嘅。咁但係今次咧就因為呢一個宏福苑呢一個大火啦，咁啊民建聯咧令到佢有一個機會。咁你睇下，即係有啲人咧，佢要爭取一樣嘢咧，佢要好辛苦先爭取到嘅。咁但係你睇江文慧咧，佢根本上嘢都唔需要講嘅，係啊，有人幫佢安排好晒嘅。咁同埋我有睇過咧，佢有一次出戰咧，一年嗰個奧運咧，佢個成績係好差嘅。正常嚟講應該出局嘅，佢居然仲留喺個隊裏邊。咁啊，今次咧就做咗劍后啦，咁啊入埋馬會。跟住而家選埋做立法會議員，佢係連政綱都唔使講嘅，出嚟笑兩嘢就得㗎啦。嗱，呢啲咧就係嗰個人嗰個命嘅唔同啦。所以咧，你唔好信，即係唔好唔信咧，人係有命運嘅。不過命運咧都唔係一世好嘅嚇，但係唔係嘅喎，有啲人可能得嘅喎，即係好似林鄭咁咧，佢行到60幾歲咁，跟住冇啦，即係成世人都有啲咁嘅運嘅。咁但係去到一段時間咧。你記住咧，你行幾年好好嘅運咧，一定會差嘅，一定會差嘅。你如果有20年好運咧，已經好好嘅啦，已經係好勁。李嘉誠就有啦，係啊，李嘉誠啊，巴菲特啊嗰啲就有啦嚇。咁我哋要睇落去，即係你睇到一個人佢有運同冇運係唔同嘅。你都講埋佢乜都唔使做啊，佢出嚟笑就得㗎啦，係啊，佢出嚟笑就得㗎啦嚇。可能佢有啲人話佢將來做特首添嚇，咁我就唔知啦嚇。咁你睇下方國珊話喺選到個人都老埋17年喎，大佬佢大我的咁多。你諗下，由40歲做立法會議員係最好嘅，因為時間江文慧而家係最年青㗎，佢係最年青嘅立法會議員。你諗下一樣嘢，真係31歲乜都唔識，又唔係旅遊界，入咗馬會，跟住神推鬼拱，有人幫佢報埋名，搞掂晒嚇。跟住就乜都唔使搞，咁做咗呢個立法會議員啦，係嘛？你諗下，即係咪兩個好鮮明嘅對比啊？咁有運同冇運咪係咁咯，係嘛？有運嘅就自然水到渠成嘅，你孭喺屋企啊，你都贏嘅喎，嚇咁厲害嘅喎，佢喺屋企佢都贏㗎，其實係佢冇講過政綱，佢亦都冇答過任何問題都得嘅喎，係嘛？你諗下方國珊，哇係諗到頭都爆啊！係嘛？搞咗咁多次，17年啊，上一屆冇選啊，先至選到，咁你咪睇到咯，係嘛？但係攣落去有冇餡咧？呢個世界咧就唔係攣落去有冇餡嘅。而家香港睇有冇後台嘅啫，啱唔啱啊？你有料冇後台都係冇用嘅。咁但係方國珊咧今次遇到一個機會，就係宏福苑呢個大火。如果唔係民建聯呢次咁嘅話咧，佢都未必選到。咁佢選到都唔重要，最重要係票後，佢得票係最高嘅5萬幾票。話喺又講到成49分鐘嚇，咁我哋快啲即係 break 少少咧，就入去講下岸白啦嚇。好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訂閱我哋今個月 YouTube 投資筆記或者係投資美股提早退休咧，咁睇翻頭先課金嗰段，咁俾錢付款咧都係嗰啲戶口嘅啫。
好啦，咁今日其實個值得講，即係可以講嘅新聞唔多啊。咁我哋講埋岸白咧，咁今集就完啦。不過岸白呢段都幾長嘅。嗱，首先一樣嘢，咁你而家睇到咧，呢一個即係國安咧，佢都學精咗咩咧？就係擠牙膏，即係話開頭咧，最開頭嘅時候咧，咁就係違反咗保密協議啦。嗱，呢個咧係令我幾奇怪嘅。因為廖成利係有講嘅，記者問佢講咗啲咩，佢話有個保密協議，我唔講得。咁我相信，我相當相信嚇。咁呢個國安係有同阿岸白講嘅。咁當然你話廉署嗰啲即係罰你坐幾個月啫。咁但係佢呢個咧就坐7年嘅喎。好啦，其實個問題咧就話，咁你做咩講俾我聽啫？你唔講俾我聽，咪唔使保密咯？唔得，我一定要講俾你聽，咁樣就係咁啦。係嘛？咁個保密協議我哋都講過啦。咁係咪我自願簽嘅咧？咁我唔簽得唔得咧？唔簽又唔得喎。即係我叫你，你一定要嚟。咁個保密協議你一定要簽。如果唔係，我即時撻你咁樣嚇。咁咧當然呢個就唔係話咁公平嘅。不過保密協議咧，全世界都有嘅。即係話如果國安叫你咧，你係一定要去嘅嚇。即係我第一個諗就係你唔講俾我聽，咪唔使保密咯，係嘛？咁但係你又要講俾我聽，咁我一定要簽，係嘛？好啦，咁你簽咗之後咧，某程度上嚟講啊，我唔知道岸白知唔知嗰個即係個刑罰咁嚴重啊？咁你話喂，我要即係通風報信啊，成咁樣俾其他嘅人潛逃啊咁樣，咁你可以咁講嘅，係嘛？你可以咁講嘅嚇，即係話嗱，我話咗啲秘密俾你知喎嚇，你爆咗出去嘅話，話喺原來國安查緊你啊，係嘛？咁嘅話，可能嗰啲人會走頭嘅喎，或者係毀滅證據啊咁樣，你都講得通，係嘛？好啦，咁呢個其一啦。咁第二咧就話佢告佢煽動罪啦嚇。咁有好多人咧嗱，因為而家國安咧佢都進步咗嘅喎，即係擠牙膏。咁大家就一定以為係嗰啲 YouTube 嘅視頻啦，唔係喎，因為點解咧？佢喺國安咧就都幾驚人哋話佢以言入罪啊！喂，講兩句嘢啫喎，大佬係嘛？使唔使死啊？咁樣，原來咧佢加控一條明知而發布具煽動意圖嘅刊物，我一睇到，咦，拗晒頭喎！唔通岸白出書嗱？我諗咧就係嗰個即係個文協咧要開個記招咧，嗰個派嗰啲宣傳單張。如果你睇埋呢條罪咧，你就知道岸白其實已經喺個即係國安嗰個雷達下邊㗎啦，絕對唔係淨係因為即係絕對唔係因為嗰個保密協議拉佢嘅，即使冇個保密協議，佢都會拉佢嘅。你睇到㗎嘛？喂，咁你即係有人跟住佢㗎咯喎，係嘛？即係有人知道佢派過嗱佢就唔會無中生有嘅，即係話佢真係派過嘅應該。好啦，但係叫人維修啫喎，即係大家一齊開會啊，個民間記者會係冇開到㗎 ，OK 嚇？你叫佢唔開，佢係真係唔開嘅嚇。嗰個會係冇開到嘅。咁民間記者會講呢一個宏福苑大火啊，點樣做嗰個即係棚網安全啊？喂，咁或者圍標啊呢啲，咁而家好多人都傾緊圍標㗎啦，係嘛？咁點解要保密咧？唔知道嚇，呢個我哋係唔知道嘅。好啦，咁但係個問題就話，開頭都淨係以為呢一個 YouTube 視頻，嗱唔係啊，唔好話以言入罪啊，佢派過呢啲具煽動意圖嘅刊物嗱，咁你就知道咧，岸白已經喺個雷達裏邊啦。只不過劇情需要就攞你出嚟。好啦，劇情有咩需要啊？咁有兩個我係呢段時間咧有睇下岸白嗰啲視頻嗰啲 title 咧，令到我係開始感覺到有啲唔妥嘅。嗱，呢一個Yahoo 新聞咧嗰個字係寫錯咗㗎，應該係妨礙調查國安罪，就唔係妨害啊嚇。咁另外咧就發布煽動性嘅刊物嘅。
嗱，我唔知道岸伯知唔知啊？咁如果你 break 咗嗰個保密協議咧，咁咧就一經定罪啊！嗱，而家咧佢係兩樣，嗱，我唔知道佢點樣去擺個 category 落去啊！如果佢將呢兩嚿嘢咧都擺晒落去嘅話咧，即係擺晒落去國家安全裏邊咧，一經定罪可被判處監禁7年。7年。嗱，情況而家唔好嘅，咁但係咧，我哋先講咗先啦。咁最近咧，特別係呢宏福苑咧，其實大家都明嘅，香港人係好嬲嘅，包括我，即係唔係淨係岸伯。但係你話岸伯係咪最激嘅咧？未算，有啲更激。不過有啲更激嘅咧，佢就唔喺香港，佢喺外國。咁所以咧，你拉佢唔到，暫時拉佢唔到。OK 嚇。好啦，但係喺香港嘅有冇啲激嘅咧？都有嘅。好似頭先我哋講過咧，就話喂唔係喎，你唔係死160個人喎，死300個人喎。咁所以頭先我講你特區政府一定要澄清，呢啲係冇得含糊嘅，包括消防處啊，成呢啲都要澄清，係嘛？咁咧就俾人哋整咗個推論出嚟咧，哦，你政府咧就係即係要負責嘅咁樣。咁佢哋咪得出一個咁嘅結論咯，啱唔啱啊？好啦。加上最近咧，佢不斷咁樣啄住個選舉，啄住江文慧。嗱，其實呢啲加埋咧，我已經感覺到，咦，係咪個情緒嘅問題啊？因為個情緒問題咧，咁有時會講大咗啊，講過咗，佢自己都未必知嘅。因為見到個個 YouTuber 都咁講嘛，啱唔啱啊？個個 YouTuber 都咁講喎，我咪咁講咯。好啦，直到我見到李桂華出嚟咧，我就覺得，咦，唔係喎。點解無啦啦講黑暴咧？咁已經感覺到係有嘢㗎啦。咁原來嗰個即係嗰個窗口咧就對正岸伯嘅。咁首先咧好客氣地揾咗佢去好似話開頭好客氣嘅嚇。咁上呢個元朗啊唔好啦，元朗你遠啊嘛係嘛？咁不如去旺角啦咁樣，相談甚歡。咁當時咧我已經即係話唔係喎。即係可能有嘢㗎咯，見到即係岸伯最好小心啲喎。嗱，岸伯佢唔披露個見面內容，會唔會拉咧？我覺得拉嘅機會都好高嘅。但係你一披露嘅話咧，就唔使講啦，即拉啊，跟住再告多你一條罪。好啦，嗱咁根據星島有記者琴日旁聽。呢個獨媒都有，兩個都有嘅嗱。咁岸伯咧嗱，大家知道咧你揾律師咧，第一律師可以揾律師嗱，可以嘅國安法可以揾律師，不過要佢批。咁如果佢唔批咧，佢有提供律師俾你嘅。咁但係一般嚟講咧，嗰啲庭上嘅律師都係點啊？不如你自首啦咁樣，好多時都叫你自首嘅。咁岸伯有一樣嘢咧，佢個法律知識真係好豐富。真嘅，同埋一樣嘢，你睇到佢嗱，我唔敢講佢講嘅嘢全部啱，因為點解咧？我冇聽到，但係佢係為香港好嘅。嗱，呢個咧，我希望各大 YouTuber 都要知道，佢係為香港好嘅。嚇，即係有人發聲，可能你唔中意佢嘅 approach 嚇，政府當然啦，你話政府做戲喎，你話政府係始作俑者喎，甚至人話政府係放火喎，我梗係拉你啦，係咪先？呢樣嘢我就唔信嘅。呢樣嘢我就唔信嘅。你見政府今次嗰個救災咧，都係做得幾好嘅。但係政府喺背後個責任，你一定要出嚟交代，唔好等到嗰個獨立委員會我都死咗啦，10年後啱唔啱啊？我就嚟70咯，我都瓜咯，係咪先啱唔啱啊？咁所以個問題就話你未必完全同意岸伯講嘅嘢 ，OK？ 我唔理你黃定藍都好，但係岸伯講嘅嘢，佢個出發點係為香港好嘅。如果你搞好呢啲嘢嘅話，你咪提升咗個政府嘅形象咯，啱唔啱啊？咁佢都有講過喎，喂，習近平都出聲喎，大佬，你哋班友要醒醒定定喎。佢有講過，我睇過嗰個 cover， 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咁啄住嗰個選舉，啄住江文慧，再今次宏福苑，即係好多人都好衝情，好嬲啊！咁講嘅嘢出嚟咧，可能就忘記咗有條界。你見到佢咧，即刻都刪咗條片嘅，即係佢都感覺到唔係喎，話可能係蝦嘢喎，但係太遲，所以幾時咧都記住禍從口出
有幾分證據就講幾分説話嚇，冇證據嘅就唔好講，或者嗱我哋懷疑啫，我唔知嘅，OK，咁你講清楚啲啱唔啱啊？咁咧岸伯咧就自行申請保釋嘅嚇，咁當然佢法律知識係好豐富嘅，好豐富嘅。嗱，其實佢請唔請律師咧都冇關係嘅。點解咧？嗱，第一控方咧就已經講啦，我反對嚇，因為咧佢發布咗2400條片，有15個數碼裝置，我哋全部要睇。嗱，睇咁多做咩咧？其實而家已經夠料㗎咯喎，唔夠料唔會喐佢㗎嘛。即係話有機會加控。同埋我最驚係咩咧？最驚就係香港議會，因為香港議會咧而家過晒所有嘅，我唔怕喺度講啊，因為我諗國安一定知㗎啦，係嘛？香港議會喺香港係唔合法嘅通緝嘅。我睇過好多佢嗰個 heading，我冇入去裏邊睇啊，個 heading 啊係講香港議會嘅。咁嘅話咧就對佢好不利嘅，好不利好不利嘅。如果唔係做咩睇晒2400條片啊？個目的係咩？揾晒你所有嘅證據咯，加嘢加到落去。但係大家唔好忘記，岸伯已經71歲，而家天氣就嚟凍。嗱，喺拘留所嚟講 OK 嘅，喺拘留所嚟講咧，佢衣物啊、個飲食啊係即係你冇自由啦，當然係啦嚇。佢拘留所嗱，拘留所唔係監獄啊，你搞清楚。佢只不過咧就韞住你嘅啫嚇。一般嚟講啊，你可能應該都俾探嘅，但係嗱呢個時間我唔知啊嚇，咁應該都俾探啊，送下啲嘢俾佢應該可以嘅嚇，唔係監獄啊，你記住拘留所唔係監獄嚇，佢食嘢啊，攞翻啲藥啊，衣物啊成係有嘅嚇，一般係有嘅嚇 OK 嘅嚇，監獄咧就可能個環境差啲，但係香港都唔會好差嘅嚇，即係你見到阿鄒幸彤出嚟咧，好多都話冇受到嘅。嚇都可以嘅嚇，咁但係咧個問題咧就係始終都已經71歲啦，啱啱個身體啊其他嘢都唔係咁好，同埋好快都凍啦，係嘛？咁希望盡快可以俾佢保釋到啦。好啦，咁阿蘇官啊嗱，佢提過好多次阿蘇維德啦，咁阿蘇官咧今次咧佢真係見到阿蘇官啦。好啦，蘇官點解呢一個控方反對還反對啊？咁點解阿蘇官最後都係反對佢保釋咧？相當簡單，就係我唔信你唔再犯咯。係啊，我都估到㗎啦，已經係即係話嗱，同你講咗嘅喎，叫你保密喎，你居然仲講喎，我唔信你咯。我同你講咗，你都唔跟。如果我即係俾你保釋嘅，會唔會你再犯啊？咁樣咁所以咧就 reject 咗佢。咁呢個咧就相當麻煩嗱，大家睇埋下邊啊，睇埋下邊咧。咁呢個咧係令我最驚嘅，因為佢話同年即係今年啊，2025年啊，1月3號到12月6號，即係差唔多整個2025年啊，喺香港明知刊物具煽動而發布，同埋喺 YouTube 發布陳述相片、圖片、影片，意圖引起中國公民、香港居民或者特區嘅人對國家根本制度憎恨，即係話你挑起香港市民對特區政府同埋中共嘅仇恨，或者對特區嘅憲制秩序、行政、立法或者司法機關嘅憎恨或者藐視，或對其離叛，即係話令到啲人唔相信香港嘅法治啦。簡單講句嚇，煽惑任何人企圖唔跟中央依法制定嘅事項，或者特區依法制定嘅事項。因為我記得佢有一條片咧，喺個片頭講咗嘅，叫嗰啲居民起來。起來係咩意思咧？係嘛？或者煽惑他人作出不遵守特區法律或者不服從特區法律發出嘅命令嘅作為，呢啲咧全部咧係針對佢最近宏福苑所講嘅嘢。雖然佢原先嘅意思未必係咁，即係話喂，你哋自己要搞喎，唔係真係燒瓜你喎咁樣。但係佢原先嘅意思唔係咁樣嘅。咁但係佢而家解釋就係咁樣。好啦，再揾埋佢2400條片咧。第一就係鞏固呢一個概念。嗱，你喺
300條片裏邊有講過。仲有一個咧，我最擔心嘅唔係47人案，唔係，我最擔心嘅係咩啊？唔係黎智英，唔係，係香港議會，因為香港議會咧係通緝嘅，定性為勾結外國勢力港獨㗎啦。咁如果佢愣落去咧就好大鑊，我都唔怕講，因為佢一定知嘅，佢睇晒2400條片一定有嘅。呢個係令我最擔心嘅嘢。嗱。1、2、3熒光幕呢3位同一時間都係見國安嘅，佢哋3個冇事。咁李霆鋒我哋講過啦，仲出嚟民協拉票添，係嘛？所以咧我相當相信係有同案白講嘅個保密協議，因為李霆鋒、廖成利都講過唔方便透露邊個部門，因為有保密協議。咁但係咧案白咧就話剛剛見完國安。安全回家途中未驚過，不外如是。咁我當時已經講啦，我唔講啦，因為點解咧？我驚影響到案白。咁果然咧就俾我不幸言中烏鴉口啦，真係。咁喺昨日咧就無需答辯嘅，即係我都講過，咁咧就告你先，係嘛？告你先，咁拘留住你，跟住咧慢慢同你揾證據，逐條同你睇。逐個人同你聽，記低晒啲嘢。咁跟住咧，你有300條影片咧係講呢樣嘢喎，你有500句嘢係講呢樣嘢喎，係嘛？咁咧，即係可能嗰個刑罰咧係唔止呢個嘅，係唔止呢個，即係擺明咧就係想加控案白嘅罪啊。咁所以咧，讀者有即係 send email 俾我啦，就話即係驚以後都聽唔到案白個即係評論啊咁樣。咁我都覺得係。即係好擔心嘅，其實係因為案白始終年紀都唔細即係無論你同唔同意你喺網上咧有啲人咧佢係鬧案白嘅喎我唔講邊個台啊，有啲台咧案白好小氣嘅，成 K 哩卡啦咁樣，咁我唔同你爭論呢樣嘢啊咁但係咧案白嘅言論咧係可能你唔同意佢嘅 approach， 或者你唔同意我都唔緊要嘅，係咪先呢個撲街嚟嘅咁樣都唔緊要。但係個出發點係為香港好嘅，當然你可以同我拗，為香港好大晒，啱唔啱？咁但係個問題就話係咪需要到咁嘅刑罰咧？啱唔啱？係咪需要到咁嘅刑罰先？如果佢而家睇晒啲片嘅話咧，就可能想判佢 maximum 噶啦。係啊，咁你諗下以案白而家嘅年紀嚟講啊，真係唔掂㗎喎，大佬。係啊，真係唔掂㗎喎，大佬70幾歲咯喎，點同你再喺入邊坐7、8年啊？啱唔啱？係唔掂㗎喎，係嘛？呢一個咧係獨媒嘅咁獨媒咧應該記者咧就有出庭啦咁佢話案白咧喺步入囚室之前搖頭嘆息，係嘛？要還押呢個懲教處看管咁頭先呢啲咧右手邊嗰啲同大家講過晒嘅就係好啦。我哋做少少總結啦。咁簡單講句咧就話今次個選舉咧其實就唔係咁成功嘅如果唔係加咗嗰2個鐘嘅話咧，咁一定係嗰個投票率都係少過30.2㗎啦，肯定㗎啦，呢個係100%肯定嘅。第一個，第二個呢個宏福苑咧大家亦都可以睇到咧，市民係好嬲嘅。咁但係中間有好多即係 YouTube 好多Facebook 出嚟，咁但係佢冇停到佢，點解咧？因為個選舉，好啦，選舉一完嘅時候咧，你一睇到咧，琴日開始大部分嘅新聞全部冇晒，清場係嘛？個廣福廣場休憩處清場，咁即係話喺國家嚟講咧，唔好再講啦。你再講嘅話咧，咁上邊都冇面，亦都唔高興要講就講夠啦咁樣。好啦，咁但係喺個國家嚟講咧，佢即係你諗下，譬如夏寶龍呢個中聯辦港澳辦，喂，香港你管轄嘅範圍嚟嘅喎，啱唔啱啊？搞壇咁嘅嘢，肉酸到爆，咁喺佢嚟講咧就冇第二個辦法嘅，因為件事已經發生咗啦嘛，係咪先？件事發生咗，唯有咧呢條友搞嘅。最衰係佢啦，如果唔係咧就冇咁多負評嘅，我哋好快係搞掂噶啦，
白啲講句嗱，佢一路咧就鬧個選舉嚇，一路鬧阿江文慧嚇，一路鬧李家超，咁啊鬧，佢即係仲係針對個選舉喎，係嘛？咁咪鬧到個咁多人唔去投咯，最衰呢條友，即係而家擺明咧就係將嗰個即係佢做咗個 file 先嘅，咁到時到後咧就執呢人出嚟，咁碰啱咧阿岸白咧佢係喺個社運界裏邊咧係有知名度嘅喎，嗱佢唔係冇知名度嘅喎，只不過而家年紀大咗啫喎，嚇你話之前嗰個知名度係好高嘅喎，咁嘅話咦有得諗喎，咁咪掹我出嚟咯，就係咁啫嘛。即係話佢擺定晒啲 file 喺度嘅，咁我哋之前講過啦，嗰個四大訴求佢都放咗啦，已經係嚇一晚就放咗啦。點解？冇人識佢啊，冇人識啊，冇用啊，唔係殺唔殺雞儆猴嘅問題，根本冇人識，係嘛？所以咪咁咯。咁所以今次岸白都係即係好麻煩，我覺得係啊。咁我覺得點樣都好啦。咁個件事即係丟淡咗，希望可以真係俾佢保釋咯。係啊，嗱我知道一樣嘢，往後再俾你拍 YouTube 咧係冇可能嘅，跟住咧就應該係會即係監控咗你啊，唔俾你講呢樣啊，咁有啲即係監視嘅行為啊，但係點都好，起碼一樣嘢可以翻到屋企先，係嘛？咁你唔好忘記喎，咁老人家都要食藥噶嘛。啱唔啱啊？一定有藥啦，係嘛？一定有啲慢性嘅病啊，血壓高啊，成啊咁樣。咁仲有一樣嘢咧，就話佢家人都擔心嘅喎，其實係嘛？啱唔啱啊？即係個問題就係大家要明，即係呢啲咁嘅情況咧，家人係好辛苦嘅。嚇，我俾你探監都好咧，你每2日探一鑊咧，你探幾年你都好大鑊嘅喎，係嘛？呢個嚇咁希望即係1月20號已成定局啦，係嘛？咁希望可以俾岸白保釋啦，係嘛？咁你話岸白佢唔請律師，有冇大影響咧？我覺得係冇嘅。第一，你揾律師要錢；第二，如果呢個完全國安法嘅話，邊個敢打？啱唔啱啊？你夠膽打啊？老實講句，佢都勸退你啦，係嘛？外國律師又唔俾請嚇，咁嘅話咧。與其嘥錢咧，不如自己自辯，因為基本上都一樣嘅。你即使用佢個律師，佢個律師咧通常都點啊？叫你即係認罪嚇。一般嚟講，佢個律師就叫你認罪係咁簡單。嗱，認罪啦，唔好加咁多嘢啦，咁樣。咁所以咪咁咯。咁但係個問題，你而家真係唔知道佢想做乜嘢，但係你由佢而家要睇晒你咁多視頻咧，就知道佢好認真。喂！睇晒2400個視頻咧，唔係講笑喎，大佬睇到眼都盲嘅喎，咁即係好認真咯。睇你做咩？睇下有啲咩可以加個罪名，即係撈上去咯。所以今次係好危險㗎，係啊，今次真係好危險㗎。咁你話啲YouTuber 界會唔會自我審查？一定會。無論喺香港，咁你可能以為喂唔喺香港嘅，咁應該會即係講得放啲咧，未必嘅。第一，好多馮智政咁嘅人。你唔知㗎，好多係投機分子嚟嘅咋？你以為佢真係黃，真係藍啊？唔係嘅，佢係投機分子嚟嘅，其實係有好多係咩？有好多唔好啦，香港有親人係嘛？有時要翻下嚟香港，無謂講到咁盡啦咁樣。咁我亦都唔贊成人哋做炮灰嘅嚇，即係你講到咁盡，咁你入咗監咁咪點咧嚇？香港唔再需要烈士，香港已經太多烈士啦，已經係嘛？你睇下47人案幾多坐咗？你睇周幸彤嗰啲坐咗，係嘛？香港唔再需要烈士，夠多㗎啦，已經全世界已經知道㗎啦，係嘛？咁我哋唯有希望岸白係平安啦，係嘛？咁照顧好自己身體啦，希望盡快可以見到佢，係嘛？咁如果再有岸白進一步消息嘅話，我哋喺節目裏邊再同大家跟進，好冇？好啦，咁今日同大家咧就 share 到呢度啊。而家係下晝嘅2點54分啊，恆指係升緊10點啊，25,445點，成交係1515億嘅。好啦，咁今日同大家咧就 share 到呢度啊。我哋嘅網誌地產小專家，逢星期5同大家見面。YouTube 投資筆記，咁大家要訂閱就訂閱今個月啦。
投資美股提早退休都一樣，咁大家要訂閱咧就訂閱今個月。呢個咧我哋片頭已經 show 過咧，咁就唔重複啦。大家有任何問題嘅話，可以喺 YouTube 下邊留言得，打電郵俾我 hongkongfinancial@gmail.com 都得。好啦，咁今日係星期三啊，咁祝大家星期三愉快。聽日香港財經 Now 再同大家見面，拜。